肇慶嘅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交咗啦，清電費交晒啦，唔該。好，係，早晨。早晨。哎呀，我哋捉俾你啊！食啲健康嘅餐。冇啦，人哋姐趕住落班啦，快啲。耀哥已經到喎。到咗啦，佢9點半已經到咗啦，已經。可能佢好早積蓄啦。日頭睇個肇慶遊咩啊？好靚嘅肇慶。哦，到啦。得啦嘛。麥溪漁村啊，睇漁村。西江文化風景島。啲麥溪玩又喺呢啲地方度喎。係。好啦，到啦，麥溪漁村。600蚊右轉右。一行呢啲山，呢啲村間小路又係好容易。咁樣轉係嘛？係啊。好容易行錯㗎。不過入到嚟咧，就比好多年前呢啲路靚咗啦。好靚，美麗嘅村莊。嚟到呢啲又真係美麗嘅村莊啊！田園嘅風光，真最眼前。鄉間睇，天氣又好喎，今日。天氣好。即將轉右。一入到嚟呢啲成個人都舒暢晒。應該係呢間啦，白溪漁坊啊嘛。哦，佢係叫白溪漁坊喎。白溪漁坊。哇！呢啲問問佢先。轉右，然後轉右。阿姐啊，佢嗰個肥仔養魚。呢邊肥仔，唔該。肥仔啊！肥仔嘛，揾肥仔嘛。係得一個肥仔，成條鯉魚咁嘅。成條鯉魚咁嘅係咪啊？唉，唔該你啊，阿叔。唉，唔該晒，你真係好啦。啲村民都知道佢成條鯉魚咁嘅，養鯉魚養到成條鯉魚咁嘅，係好嘢。哦，到啦！我呢度有食飯。係啊，阿老細，鯉魚，睇下鯉魚出嚟，鯉魚王，出現，好嘢。老細，老細，係啊，真係鯉魚王啊，養鯉魚養到真係好犀利㗎。你好，我頭先問我揾個肥仔鯉魚嘅老細咁啊，佢喺嗰邊得一個肥仔嘅啫。係啦，肥仔啊，麥吉利肥仔，你話聽。嘴細，頭短縮膊，縮膊，短到血風，又有啲好似你咁最新㗎，有㗎，嗰啲叫麥溪環，係麥溪里啊，係麥溪環都有，即係啦，你係麥溪里，我係麥溪環，係啱啦，係啦，好開心啊！見到老細好開心嘅真係。哦，多謝你，識好多年，好多年咯，哦，10幾廿年，就係呢個疫情，我哋就好似幾年就冇咩啫嘛，跟住。所以今年記翻起麥溪里，又記翻起我阿嫲咧，麥溪里燉糯米。哦，今年就翻去整，即係燉糯米好食㗎，燉糯米咁香㗎。因為本身呢啲魚咧肉質鮮甜嫩滑，咁香，好靚㗎。人哋係未計黃血兼埋養顏嘅，係咁嘅喎。係養顏。係啊，未計黃血兼養顏。係咁噶，相傳咧，係啦，呢個叫做紅帽年間，係1936年嘅陣時，明朝初開啊，即係早期啊，初係講北溪嚟噶，所以收尾咧即係佢嗰啲麻糍咧，即係好似啲小麥咁，啊，所以隻小麥乜即係都係講成啲北溪嚟。係咁啊，即係係啦，諧音嚟嘅，其實食背詞嘅，係，所以我北溪漁坊又咁啦，又麥溪漁坊又有，後期咧係啦，係咁啊，連慈禧啊，慈禧太后都咁，very good 咁噶嘛，very good就變成貢品啦，係啦，哇，犀利，貢品嚟噶，貢品嚟噶，係啦，揸住條金你個手都唔捨得放，好，我哋同梁哥有成20幾年嘅合作噶啦，識真係好多年，好多年，做咗
做咗嗰陣時，我喺香港上嚟，係啊上嚟嗰時已經識㗎啦。嗰陣時好後生，好後生，依家大家都我哋就我哋老啦。你冇皺紋喎，你食啲麥雞好多啊，好嘢喎。我哋唔係閪㗎，唔同嘅營養豐富嘛。啲麥雞你同埋麥雞玩都好啲正。孫都響度有咩㗎咯？而家有孫㗎咯。有咯，6個孫啊。 6個孫啊。係啊。犀利喎。啊，咁你聰明伶俐㗎。你爸爸仲喺唔喺度啊？冇啦，佢啊走咗成10年啦。哦，走咗10年啦。10年有啦。好呀，一家有啲有你。佢呢老年佢90幾歲㗎啦嘛。梗係啦，呢啲麥雞80幾歲走啦。係啊。係。佢呢係屬於係第一對啊嘛。第一對，又係咁嘅話一樣嘅喎。係啊。一個樣嘅話，一個餅印嘅喎。因為咁㗎。當年嘅嚇。啊，好大個肚嘅，因為嗰陣時又係咁嘅，又係咁。肥大威猛啊！一樣一睇都差唔多啦，真係。富貴雙係啦，就好，多謝你哋今日嚇。我哋去睇嗰個。睇鯉魚。鯉魚。嗱，而家捉魚。係啦，而家有啲魚缸，麥雞話魚缸曬緊啦。哦，呢個魚缸嚟嘅。係劉總，你睇睇。呢麥雞話魚缸嚟，好靚嘅。天然生曬嘅嗱。哦，天然生曬。麥溪魚缸。係啦。呢啲係鯇魚啊，還是係麥雞鯇魚。麥溪鯇魚？麥雞鯇魚缸。麥溪鯇魚缸。好。真係呢啲咁嘅地方咁嘅天然嘅，天然嘅，即係呢啲地方先曬到咁樣。係啦，一陣間我哋試碟，係啦，好嘅睇下有冇人喜歡嚇。好，真係好賣嘅，好賣。即係多數啲酒樓都攞嚟賣。啊！依家呢個曬咗幾多日啊？嗰啲曬咗2日啦。曬2日，真係喺度光㗎，真係風光㗎。風光㗎，跟住有陽光，有咩㗎？有層魚油喺上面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哇，very good 啊！好似啲雀仔準備嚟偷食啊！係啊，嚟嘅，嗰啲生態環境啊，呢個天然曬冇煙喎，好嘅，超天然嘅，冇優冇。天然生曬優冇防腐劑，落咗少少鹽，係落少少鹽得㗎啦，係落啲鹽，即係得佢6-7個鐘頭。有啲鹽嘅防腐。係啊，好㗎。我呢個四邊山淮魚好靚嗰度，好靚好舒服，係啊，四邊淮魚嘅，四邊圍哇！呢個村最肥最富有，係全部養埋你。頭先一入嗰條路已經係啦，感受到啲鄉村風情，所以成個人都即係跟嗰幾年咧，政府搞呢個創文啊，同埋鄉村振興咁，所以話搞成都麥雞灣咧啲塘係好靚啊，整體靚。見到嗰啲村民幾開心啊！係啊，坐喺度幾和諧啊！啊，因為佢政府有扶持，係嘛？雙級政府有扶持嘛？啊，所以將呢個麥雞灣即係搞即係成片都係噶啦，成片都係，係咁噶。啊，邊嗰度都係㗎。係啊，一路都係成2千畝。我當年嚟咧，乜都冇嘅，係冇乜都冇嘅，就係一片田，就係一片嗰啲，即係有啲散皮棚㗎，嗰陣時咪你度有，哎呀真係，係啦嗰陣時，跟住一望全部都冇嘢嘅，面冇所有嘢都冇嘅，樹都冇嘅，一片田，好似成個湖咁樣嘅。所以佢有句詩就咁啊，頭短縮膊圓亂屈啊！勁㗎啦！你見到老闆就開始講得出嚟㗎啦。係啊，係咁嘅喎，係嘛？呢個嗰啲魚咧就含啲肉㗎，就唔係含豬㗎。係腹滿膏啊，就咁啊。腹滿膏。係啦。腹滿膏。啊，腹滿膏，即係嗰啲長身呢啲節目㗎。長身又有長身嘅特色，係咁。短身有短身嘅特色。即係好似我咁身材咁啊！嗱我哋梁哥身材又唔同啦。我係麥雞環，我係麥雞環，係啦，你係麥雞脷，我哋一企埋就真係就代表到㗎啦。麥雞環麥雞脷，哎呀真係。佢即係響呢個香港翻嚟，冇，我就響大陸㗎，即係咁。都係麥雞味道，係啦，都係麥雞味道，有麥味。係麥糖嗰個麥喎，麥味喎，唔係小麥嗰個麥喎，佢實撥詞嘅喎。我經過養咗成幾廿年啦，養咗幾廿年係30年啦，30幾年啦，係啦，30幾年嘅啦，即係由我老豆嗰陣時，一路做。
成3年，係即係可以講咗係做啲人話我似佢做成整啲咯，唔使啦，係啊，都話標誌啦，都係招牌啦。標誌，即係無論我去邊間堂，佢都係啲人都係因我多咯。我頭先話嗰個肥仔嘅肥仔老細係啦，養鯉魚咪就係嗰隻鯉魚咯，咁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真係咁講啊，真係。所以話你嚟到大灣乜人都知道噶啦，係係咁啦。嗱，咁呢人呢工人點睇？而家拉魚啦，嚇！我睇到呢啲好開心嘅，睇到呢啲網魚咁樣真係好少啊！啲傳統嘅網魚，即係而家撒網，係啦，而家撒網，即係又唔使話攞呢個，又係攞啲電動啊，你唔使噶，啊，嗰啲傳統拉埋啲魚咧又比較好。網魚啊嗱，幾好，係啦，幾好風景。哇！成條麥雞鯉魚咁嘅招牌啊！或者喺水裏邊喎。啲魚喺水底噶嘛。哦，即係都有鯉魚，有都有鯇魚喺裏邊。鯇魚、鯉魚都有噶，同埋養噶嘛。鯇魚、鯉魚同埋養噶。都係以前嗰隻，就咁用水濕熟佢，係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哦，俾啲鹽乜都冇，油鹽清炆，陳皮絲，陳皮鹽，咁啊清炆，炆得佢一個鐘差唔多噶啦。今日唔記得帶啲靚陳皮，我都有，我都係四會陳皮。你都係新會，新會係啦，新會陳皮，好靚噶，成100幾200蚊一斤夠啫。啊，有噶。100幾200蚊一斤唔得啊，呢啲都唔得啊嘛。係我啲當時全廣州最出名賣就係麥溪嚟，係啊，即係間都賣嘅，興嗰排，興嗰排係最出名嗰啲一定賣嘅。當時咧，石圍村、係東江漁村、係同埋宜民新村係都有同我攞喎，同埋呢個鵝公村係嗰陣時好賣嘅喎，係所以而家就應該疫情後都難啦，即係疫情後啲生意都難。冇辦法，唔止你係咁啊！即係疫情後咧，可將整個市場同埋人嘅思維都改變啦。係咁，即係佢咧係屬於都係一種歷史問題，同埋點講啊？係嘛，都講唔清。慢慢會恢復，慢慢會恢復嘅。所以而家中國咧即係要慢慢恢復上面睇得唔得啦？得嘅，慢慢得嘅，慢慢會恢復。係大家努力咯，大家努力咯，大家努力。睇睇佢得唔得啦？係呢個所以美國佬唔117就得噶啦。因為我疫情我都忘記啦，因為直情都因為點解咧？冇可能會賣，都冇人食，亦都冇人出嚟食。咁但係而家又記翻起你嗰啲美味啦，始終都美味，始終都唔會遺忘。嗰陣時係冬嗰幾日凍住攞噶嘛，即係仲俾電話我係都係攞2次3次啦。係啦，我都話就係凍一凍過咗就冇啦。過到休難噶啦。但係有個記住啊，美味唔會遺忘嘅。係啊，美味唔會遺忘，不會遺忘。你嚟食嘅一餐麥雞飯咧，哪怕你翻去10幾20年，你都記得到。係啊，嗰時盧肥仔嗰度麥雞玩一個，即係你咩都係。美味不會遺忘，唔會忘記。係不會。即係可以印在佢心目中。印在心目中，所以就係佢嘅冇7年，佢又記翻起，又嚟，就係咁。季節性係點？係啊，佢咪即係而家成年都有噶啦，真正靚都係而家時候噶啦。哦，即係都係10月，越凍就越靚，比較肥。總之着起西裝嗰陣時咧，即係啲魚至靚噶啦。係啦，即係啲人着起西裝。着西裝嗰陣，係着西裝就靚噶啦。即係秋風起就開始靚啦，其實都係秋風起，賣臘味。秋風嗰陣中期就仲靚一啲。係秋風起賣臘味，跟住就麥溪鯉。魚肉咧就比較實淨啲，實淨啲。啊，係咁噶，即係你好似紅綠魚啊，就肯定即係有啲生水啲嘅，嗰條係景噶，因為嗰啲自然生長話講嘅。自然生長。即係嗰啲你咁你即係規律嚟嘅，規律。即係好似你做生物時間你。正租始終係正租，冇得講噶。你平時一有噃，佢搭牌整嗰啲電腦冇事，即係佢唔係唔靚，點個味都係差啲。即係佢話一樣嘅咁，冇啲人呃緊你嘅。你話我話，因為我做幾廿年，我知道噶嘛。水質土質係水質特殊，水質特殊，土質特殊，同埋人咧個養即係養嘅經驗同埋方法唔同。
所以租走條。你有冇一個養鯉魚養到好似佢自己都係成條鯉魚咁咧？呢個真係最標誌嚟㗎，呢啲係驕傲嚟㗎，唔係話咩嚟㗎？唔係講笑啊！哪怕你即係佢喺成為大灣鯉都得㗎啦。係啊，大灣乜嘅鯉都得，或者大灣鯉、大灣環都係掂數㗎。都係掂。因為整個大灣都講乜嘅鯉啦，唔好講啦。啊，因為攞前啲書記講落。係啊，原來啲書記咁講㗎。點解你哋唔養好啲麥嘅鯉、麥嘅環？因為大灣嘅土質始終比其他鎮嘅土質就係靚。大灣係啊，公認㗎。大灣鎮係啊，大灣鎮。大灣鎮嗱，你出到市場賣啲魚話係大灣魚，佢都比市面都可以講到賣計1、2蚊㗎。係，即係人哋賣10蚊，佢要賣11蚊，賣12蚊，都有人買。食得出嘅，食得出。因為佢冇得經緊啲土質，所以我琴晚住咗大灣鎮，所以就頭先過嚟20分鐘。好掂咁啊！而家拉緊網啊！拉緊網，收網，好靚。阿瑞哥啊，睇住啲夾住佢收網啊！瑞哥一早就嚟咗啦。係。借種資金。係。我仲以為我早過佢，點不知佢仲早過我。唉，真係。喺廣州嚟嗬？喺廣州。你喺大灣鎮？我喺大灣鎮仲慢咗，因為琴晚走去整咗碟腸粉，搞到夜晒。仲食嘢係咪啊？好食喎，琴晚。喂，琴晚個腸粉得。好食。叫嗰個竹篙粉。哇！竹篙粉帶你去食下，真係好滑，好滑，好滑。華記竹篙粉，一陣間走嘅時先唔會經過添啊！佢啲都係聞呢度嘅風味嚟嘅，好滑。捉物，鯉魚同鯇魚一齊捉㗎啦。係，捉到入。睇下捉到幾多係幾多啦。啊！呢啲真係好原始嘅捉魚啊，拉網。嗱，呢個咁靚，肯定多人中意睇下呢個，真係喜歡㗎，唔係講笑。因為呢啲係好嘢嚟㗎，唔怕俾人睇，唔怕拍出去俾人睇。即係嚟到呢度平時都有得食㗎。攞段嚇。平時嚟呢度都有啊有，平時都有得食嘅。打電話嚟。啊！1年365日都有。老細親自煮俾你。我親自喐手嘅有啲啊。親自喐手嘅，有時啦，得閒就肯定多數喺度就喐手㗎啦。哦，望到魚就擺上船。係，咁樣鬥上嚟啊嘛，即時鬥，豐收嘅象徵啊嚇！佢哋咧唔使咁大聲㗎，慢慢嚟㗎，好靜㗎啲動作，唔係嚇走啲魚㗎，唔係嚇親啲魚㗎，唔能夠大聲，唔能夠急㗎，俾你睇到。所以點解佢擺條船喺度中間咧？可能佢啲魚就走埋個船底度嘅，係嘛？啊！呢個要睇到嗰啲魚咧，你一講佢咧，佢點解擺隻船仔喺中間咧？嗰啲魚就走個船底度匿埋，咁啊唔會靜就好靜。咁啊原來咧，嗱佢開始慢慢刮個底出嚟啦。哦，唉，佢專登有個咁嘅技巧㗎，所以識睇。唔好以為點解個網中間有個船仔嘅咁，有原因㗎。等嗰啲魚冇驚啊嘛。唉，嗱而家開始跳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個船仔一出咗嚟咧，頭先咧咪跳咯。哇，係豐收象徵，出水芙蓉啊！係出水芙蓉。你上住啲銀白色嘅，銀白色嘅，好中意聽呢啲㗎，聽到佢講呢啲好似好親切咁嘅。係啊。嚟，哇！大豐收，係。魚躍龍門啊！魚躍龍門，魚躍龍門。啱啊！哦，係喎，鯉躍龍門啊！哇！大豐收，大豐收！哇！金色㗎！哇！銀白色嘅嘛？金色㗎，金色㗎！上船啦，而家。哇！哎呀，幾條跳出嚟啦！銀色㗎，睇唔睇到？成條魚銀色㗎。哇！金色銀色。哇！拜拜。哇！真係流亡之餘。之餘啊，真係。哎呀，快啲！哇，個船，個船。哇！
哇！呢網大豐收，攞埋上，要揀嗬，係佢要揀嘅。大條先好，係啊，細就放翻去繼續有。係啦，繼續哇！你睇下金色，肥美啊！幾耐收一次魚啊？攞緊你魚哇！啲大條嘅。哇！金色喎，睇到啲旗，金光燦燦。哇！呢一網真係。哦！大豐收，大豐收。哦，真係大豐收啊！哦，咁而家開始揀魚咯誒攞啲鯉魚車落去吧。你而家車落有隻哇！有條金色、紅色嘅喎，係咩嚟㗎？唔係有條紅色㗎，頭先成條紅色㗎，有條紅鯉啊！好，好，好，係擺喺魚池度，俾人好物，多謝多謝老闆，唉，多謝。你講2斤，真係2斤嗰啲啊，短嗰啲啊，想買條咩？短嗰啲啊，冇攞蟹場嗰啲，攞買魚放乜字啦？喎。一般我哋入咩規格㗎，龍哥？有啲斤幾兩斤，佢咁嘅規格咧，我哋都係通常都係2斤係嘛？斤幾2斤多。哦，就係呢度哦，揀咗放喺呢度，係，然之後就攞車再運過去。係，直接翻去啦。我哋就喺呢度，佢直接去鋪頭，今晚有得賣。哇，睇到好開心，魚獲滿嘴啊！呢啲叫魚獲滿嘴。你睇下呢啲幾辛苦，打魚嘅真係好辛苦嘅，真係辛勤嘅勞動人民。係啊，依家天氣涼都好啊。如果夏天真係熱到咩咁啊，你睇下，所以賺錢好辛苦㗎。不過佢哋好開心嘅，佢哋咧覺得好開心嘅。唉，不過今日好啦，如果落雨啊，天氣凍又係好辛苦，凍到手都僵埋。響農村佢哋生活咧，比城市嘅笑容多好多。係。攞2條鯇魚，鬧咗我送條鯇魚俾你。唔使送老闆，唔使送老闆得啦。哇，嗰條，哇嗰條咩松魚啊？哇，松魚個身都金金地色㗎喎。邊度？呢條。啊，你鬥起個松魚影個相啊！係嗰條松魚啊！哇，嗰條都係，哇，嗰條係喺度大頭蟲。哇，你睇下金色個個身，哦嗱，真係成條魚，連個魚身都金色嘅，係可以，哇係，仲有一條紅鯉啊，鬥起嗰條紅鯉啊，阿靚仔，前面有一條紅色嘅，中間嗰條係咪紅色啊？係。啊，紅鯉，哦，得啦，做嘢啦，哦，攞1-2條麥雞環咁啦攞2條咪揾魚。係環煮咁啦，翻去試下啦。長身又攞啲，短身又攞啲。冇蟹場得，蟹場瘦到係。唔係個長身咧就係公嚟嘅係嘛？係公啊。已經有啲蟹瘦就得，係啦，係係。佢有肉味㗎，有肉味㗎。係。其實咧公嚟㗎，佢有魚窩，白色嗰啲叫魚窩。係啊，我哋公多乸，公香啲。係公會香啲嘅。你有冇數㗎？即係每次攞都係攞80條左右。左右。唔夠唔賣晒咪又嚟過咯，又攞過咯，係嘛？即係一定要新鮮先得㗎嘛。喺呢度養同翻去養唔同㗎，水質都唔同。係啊，土質又唔同。得。魚缸送上，魚缸。唔使用俾我，一陣間我哋呢度試下蒸一啲魚缸試下，嚇整啲魚缸試下。呢部水車最多可以運幾多斤啊？
部水車可以最多運幾多斤啊？好，唔該。運800斤都得啊800斤啊！係啊，哇，係紅梨，哇，呢條紅梨，哦，多謝，係3條，幾條？係兩間分，喂，老細，俾6條紅梨得唔得？一間2條，等睇下有冇6條，一間2條，擺個乾爐，兩個魚乾啊，俾人睇下啊嘛。